开心建成，你有你讲，欢迎大家收睇莲花卫视现场直播互动节目《澳门开讲》，我系今日嘅嘉宾主持林宇涛。我哋今日就会同大家啦探讨一下啦，我哋澳门啊首个五年发展规划草案嘅相关议题噶。咁啊，其实咧政府咧喺日前啊正式就公布咗咧一个澳门特别行政区五年发展规划嘅草案文本噶。咁啊，亦都喺度听紧啊社会嘅意见。咁啊，政府希望咧喺2020年咧能够咧建设成取得建设成为一个中心嘅第一階段的實質成果，亦都希望居民的生活能夠進一步改善，財政儲備更加充足，亦都希望在區域合作裏面能夠更廣闊多元，希望爭取實現水更淨、天更朗、地更綠、食物更安全和治安更穩定，似乎是一個很宏大的一個藍圖和規劃。究竟當中有什麼值得我們關注，而社會又會關注什麼議題呢？歡迎觀眾朋友繼續打2878-9192 2878-9192，或者通過熒光幕上面的網址，或者我們澳門開港的 Facebook 或者微信平台跟我們互動交流，發表你的意見。今天我們都很高興請到三位的現場嘉賓跟我們一起探討五年規劃的發展草案的相關議題，請到包括澳門政治經濟研究協會理事長唐繼忠先生。唐先生你好。你好。亦請到民眾建澳聯盟理事長陳德勝先生。陳先生你好。主持好。亦都請到街總社會事務委員會副主任何永康先生。何生你好。你好。三位嘉賓就會跟我們一起探討一下五年發展規劃的相關議題。我們先看看今天的重點新聞。民主將於本星期六星期日在黑沙海灘舉行恩龍會，黑沙附近會有特別交通安排，其中在黑沙海灘入口的深黑沙馬路會設立電單車臨時停泊區，海蘭花園一段的深黑沙馬路和賈梅士大馬路會設立巴士專道，分不同巴士站上落客，原有黑沙巴士站則改為其他車輛上落客區。警方表示，當深黑沙馬路和海濱路的咪標位完全爬滿或者交通擠塞的時候，將實施間歇性交通管制措施，除了公交、大廈停車場進入車輛以及大會的工作車輛之外，其他車輛不可駛入。活動除了音樂會之外，亦設有多項沙灘康體以及水上活動，警方呼籲市民盡量使用公共交通工具前往。金融管理局公布，截至三月底，特区财政储备共4360.1亿元，其中基本储备1328.2亿元，超额储备3031.9亿元。特区财政储备的按季录得逾26%的升幅。今年首季，特区财政储备的总投资收益为6.2亿元，年回报率大约0.6%。其中債券投資再度成為財政儲備的主要收入來源之一，首季度共錄得近6亿元的收益，外匯盈利大約為6.6亿元，貨幣市場配置的存款利息收入近5.8亿元。司法辦助委員會將於5月3日起遷往深口岸宋玉生廣場中航大廈辦公，去年共接獲4080宗諮詢，正式申請個案414宗，当中包括民事、刑事、行政和劳动诉讼等。咁欢迎翻到嚟澳门开港嘅现场噶，咁我哋今日就会同大家探讨一下澳门首个五年发展规划草案文本嘅一啲内容噶。咁其实喺文本入面都提到会有个七大嘅主要目标噶。咁七大主要目标系包括希望整体嘅经济能够稳健发展啦，希望产业结构进一步优化啦，亦都希望喺旅游休闲大业嘅休闲大业嘅态。即係嗰個大業態能夠逐步形成嘅，即係呢個旅遊產業。咁亦都希望居民生活質素能夠不斷提高噶。咁文化同埋教育亦都要持續發展，亦都有提到希望環境保護能夠有顯著嘅成效。咁亦都最後關注到就係施政成效點樣進一步提升，同埋法治建設要不斷加強噶。咁呢目標亦都有啦，或者年限都有啦。呢五年入邊，亦都想請唐教授分析一下，其實今次呢個五年規劃入邊，其實你見到嘅一個最重點嘅內容會係乜嘢？或者你覺得喺呢個規劃上邊，係咪真係能夠帶領住澳門一個即係喺未來五年一個比較明晰嘅發展目標咧？中間我哋有啲咩值得關注，同埋或者有啲不足嘅地方，亦都會有邊方面咧？
其實頭先你所講嘅係幾大目標啦，其實一環扣一環嘅。咁講緊，如果你話係要係民生要係去有一所有所係改善啦，或者譬如話係嗰個係經濟要去發展，其實最緊要就話經濟要係去發展啦。因為如果係冇經濟發展嘅話，基本上你就睇翻點樣可能就話首先就話係財政嗰個係儲備或者財政嗰個係公共開支係點樣係可以係通過二次分配係幫助到一啲係有需要嘅社會上面嘅人啦。而同時你冇經濟發展，其實我諗亦都係好難係有啲係創造一啲係比較係所謂嘅高價值或者有價值嘅一啲係職位出嚟，係俾到係市民啦或者家庭咧係去係去透過呢啲係收入，又係改善佢嘅生活。咁我諗呢一個重點就話係一環扣一環。如果係冇經濟嗰個發展，冇經濟增長嘅話咧，咁我諗其實係其他咧，亦都係比較係難啲去發展。咁但係如果你話都知道其實澳門本身咧，我哋嗰個經濟增長帶動主要係兩方面咧，一個就係我哋嘅旅遊服務出口啦，即係包括埋係博彩啦，而同時就話一個投資啦。咁如果你話冇一個係好嘅一個係投資環境，冇一個係好嘅一個係善治，一個係政府嘅管治，冇一個好嘅一個係譬如話我哋嗰個係整體個係治安啊，或者係城市安全。基本上亦都好難係吸引到係客人或者遊客嚟到澳門啦。咁所以你話呢個係發展咧，係一個係同時就兼顧翻就係本地居民嗰個係發展嗰個係福利嗰個係提升啦。同時就係點樣令到就係喺呢一個係發展當中，亦都係可以令到改善呢個係環境或者增加競爭力，令到更加多嘅遊客可以嚟到喺澳門咯。嗯，咁但係而家睇翻落去呢個文本似乎真係涵蓋咗好多，不過咧亦都有意見就話得五年時間喎，係咪真係能夠落實到一啲文本咁多個內容涉及咁廣泛咧？或者當中有啲咩重點？我哋真係要重中之重去推動嘅咧。其實我諗大家都知道，其實做規劃咧，呢啲大方向其實我諗都係應該係澳門幾年或者之前嗰幾年，大家都係希望係見到發展，就話一中心一平台呢個發展，咁基本上係一個基本方向嚟㗎啦。咁重點就話點去分階段咧？係嘛？咁另外就話係當中有冇一啲係路徑或者係所謂嘅藍圖咧，係點去令到呢一個係實現到一步一步去行到呢一個目標咧？這個比較緊要啲啦。咁亦都係好清楚就話係如果我哋知道係規劃啦，咁當中就話係因為當中會係好多嘅係變化啦，好多嘅因素，內在嘅、外在嘅。咁有冇一個係喺規劃嘅係過程當中，譬如五年啦，咁又會係定期咧會係做一個係檢討同埋做調整，有咁嘅機制咧？咁我呢個係十分之重要嘅。咁亦都係有一啲係比較客觀嘅一啲指標啦。咁先知道就話係即係唔單止就係、是、政府嘅部門亦都係可以俾到係即係各界係可以去係透明度係可以係監察到呢一個係去發展，咁同埋制定政策咧，我哋都知道嘅，就喺全世界或者其他地方都係嘅。過程當中，如果係能夠越多嘅所謂嘅係持份者能夠參與，係變成呢個唔係政府嘅一個係規劃，而係我哋嘅規劃，即係呢個我哋規劃就係包括埋譬如各界啦、個人啦、政府啊、企業啊，咁呢個規劃先至係可以令到係可行性可以提高咯。嗯，咁我亦都想不如聽下陳生嘅意見。陳生，你點睇呢份規劃？其實你覺得喺嗰個可行性上邊或者方向上邊，係咪真係符合翻我哋而家社會實際需要咧？剛剛同教授都講咗大部分咧，咁但我想講，我作為一個市民嘅角度睇咧，其實呢個五年發展計劃咧，其實早就要出嚟，回歸咗16年，而家起步，咁我係認同嘅。咁但係坊間好多市民都會問。個七大指標入面，咁其實你話一個佢成日問我，佢哋話青年又問我，中小企又問我，咁有啲居民又問我宜居點樣，宜居入面嘅政策睇唔到佢有咩深度講將來。咁我作為一個城規會嘅委員入面咧，我睇到呢個五年發展規劃又喜又悲，喜嘅就係喜見入面特區政府係立心去做一啲時代方向，我係認同嘅，係支持。但係悲嘅就係話你嘅發展個規劃，始終我一路都係一如既往都係咁講，你冇一個城市嘅總規劃出嚟，你係施展唔到任何對而家嘅現象有咩大嘅變化。首先我講每個區發展入面，你首先你帶動好經濟好、文化好、旅遊等等嘅時候，你一個佈局。比如我喺北區工作，我先講北區。北區。你未來呢五年、五年之後或者十年之後，你定性佢北區係愛嚟做咩先？係民住啊、民商啊，還是係做一啲旅遊嘅產業啊，還是係做咩先？當你冇呢個定性嘅時候咧，你何來點去優化？但當你如果定性你做咗嘅時候，你首先呢部分我係要做咩嘅工作，我就要首先就要擺咩法律落去。法律我首先要行先，法律要優化，將來我或者中區會擺金融嘅。就金融嘅法律入面咧，首先我哋要搞優化，搞咗喺前面先。第二就係話兩條腿跑，
要滿足呢個五年嘅發展計劃或者更遠嘅時候，你首先近嘅你就要即時要去配對，就揾翻你要發展嘅行業嘅人才，揾翻嚟有兩道好處：第一，可以即時去處理啲事；第二，培育我哋下一代，用工作去培養佢哋，用工作嘅經驗，用佢哋嘅學識去培養我哋下一代。第二樣嘢就必須要做自己個搖籃，就係話自己特區政府入面五年十年嘅計劃，就係呢個種子入面咧，你啲人才要擺落去，不斷不斷要培訓，結合外地嘅人才，咁你先至可以做到呢、這個。特別呢個五年發展計劃，我睇唔到個交通嘅政策有多大。呢、這個旅遊休閒，你想話做得好嘅，你離唔開交通政策。但係澳門嘅交通政策到而家，我覺得都係一塌糊塗。咁亦都市民入面好多指指點點，但睇呢個計劃入面咧，特區政府咧係呢個等於呢本書嘅面一樣，個藍圖真係藍色。咁但係俾人睇到，市民覺得你可行同埋呢個落實，咁市民都覺得未必特區政府會做得到。啱啱佢又跨兩個特首嗰個任期。呢、這個特首做兩年，下個特首做三年，會唔會完全大家嘅作風思維係咪跟住整個藍圖去走呢？我覺得未必。但係點都好啦，但係我哋作為我哋做團體或者一個市民，必須個態度先支持，後再俾意見，俾更多嘅意見。但係其實咧，頭先阿勝哥講到啦，有兩個重點啊。第一就話大家都知道嘅，即係我哋城市規劃變法律咧，係要求我哋有一個總體規劃嘅。咁但係咧，近排司長講總體規劃嘅時候，我話都要等翻城市嘅一個發展策略或者定位咧，先至能夠制定一個總體規劃。其實似乎就一層推一層，但係喺呢個五年發展規劃入邊，似乎又見唔到我哋一個城市嘅，除咗呢個一個中心啦，講咗一直都係講緊呢個具體嘅一個方向啦，一個基礎嚟嘅中心。咁但係問題就係具體我哋嘅發展定位喺呢個中心上邊，我哋點樣去實現呢？似乎又冇呢個發展策略同埋定位喎。未有發展策略定位，係咪又未有總體規劃？未有總體規劃，又未有分區規劃。咁其實層層落嚟，我哋點樣解決呢個結咧？即係作為城規方面我覺得咧，呢五年嘅規劃咧就變咗響中間嚟嘅。就唔係個基礎嚟嘅，佢中間佢諗到做乜？而家咧最一樣嘢咧就係佢一個都市更新入面咧係代替呢個舊區重整，唔止佢代替一個城市嘅規劃，因為我但係覺得一樣嘢，你冇一個總規劃入面，都市更新係根據一個城市嘅規劃去更新一啲，唔係淨係單樓宇，可能經濟，可能建設，可能去呢個教育叫都市更新。係咪？所以呢個委員會都市更新係負起好重嘅責任，唔係單單外嘅地產啊乜乜，唔係，其實唔係。但係而家特區政府就係話佢跳過啲部分，但係我哋一路追佢個總城規，因為你冇規劃，我睇唔到遠景啊。你有規劃，譬如咁講，我去到離島嘅，我將會發一個文化創意或者一個產業區，可能或者五年之後，可能益隆派出所，我哋發展一個文創嘅產業區或者點點點點。咁我即係意思就話，你定咗落嚟規劃入面交通嘅佈局不一樣，道路配局不一樣，所有個人才培育又不一樣，所以我哋話依個必須要結合。我希望咧點都好啦，就算佢呢家出嚟啱錯都好啦，但係始終都係話呢個入面個內涵入面咧，我睇到咧佢好多理想，好似阿唐教授話齋係。好多好多佢想做嘅嘢，非常之好嘅，係咪？包括佢嘅優化嗰個簡政啊，又智慧城市啊。我想問，智慧係點嚟嘅咧？智慧城市唔好講城市，個智慧係點樣嚟？而家我哋嘅法律完全都係好多都係追唔上，追唔上就係因為我哋嘅本地法入邊咧唔多，都係根據葡國原落嚟嘅。咁但係時代經咗咁耐，冇更新嘅五大法典，冇人敢碰。遇到問題，好似大廈遇到問題嘅文化典抽四條同你單行法同你去處理。咁其實你配合呢個五年嘅發展規劃入面，但係我個基礎就係話呢個法律同埋人才必須要行先。成總城規必須要出現，配合佢咧就相一的相得益彰。明白。咁其實咧，佢交通入面都提到一啲好基本嘅嘢啦，譬如輕軌2019年氹仔段通車啦，可能係講緊即係孖國嗰個樞紐就希望2019年使用能夠用到巴士總站啦。咁粵澳新通道或者第四條跨海大橋，希望就2020年能夠開通啦嚇。呢啲似乎都唔係新嘢喎，何生。即係從一個我哋整體嘅規劃上面，呢、這個五年規劃你點睇佢嘅具體嘅文本嘅內容啦？同埋另外一個重點都想問一下嘅就話，其實澳門個土地啊，即係密度咁高啊。
人口交通都好稠密啦。咁其實我哋應該係點？你唔覺覺唔覺得呢份嘢有一個即係具體嘅方案解決一啲人口住屋或者交通問題咧，學生？咁首先呢份嘢都我係比正面嘅，因為而家有一個咁嘅規劃，雖然話冇話遲唔遲啦，最少而家一個規劃，最少都有啦，係啦。咁但係個問題係而家都2016年啦，佢係2016年到2020年嘅，雖然話5年，但係講得直接啲就係搞掂完，搞掂完，翻翻完出嚟，最終得翻個4年。咁你4年入邊係要做5年嘅嘢，當然我就睇翻入邊嘅嘢啦。有好多嘢其實咧係。或者係而家已經開始緊嘅，例如我哋講嘅千人計劃入面有千人計劃，或者係一啲我哋講嘅天眼安裝，咁其實呢啲其實咧已經係政府一直做緊嘅嘢，所以話咧呢本嘢係有啲以前嘅一直做咗嘅嘢入嚟操住咗，再提一啲新嘅嘢，例如我哋講嘅第四通道講咗好耐，咁政府之前都話會做，咁而家就話佢話喺未來呢幾年，即係喺個期限內會完成啦。2020年希望能夠調試通車啦嚇。咁但係一個問題啦，佢講到好多交通嘅問題，即係頭先大家講交通又咁好啦，咁多佢講到話點樣擴闊路面，點樣去善用交通或者增多啲唔同嘅巴士，咁但係第四通道落成咗，先至再諗第五通道啊，定係而家已經可以開始，即係除咗話第四通道要喺個期限落成之後，亦都開始探討依樣嘢咧。規劃係啦，咁例如仲有頭先講啦，宜居嘅城市咁樣啦。咁其實睇翻香港嚟話，規劃署嗰邊啦，佢會將一啲嘅休憩地啦，咁分成三種嚟話。根據人口將佢變成一個區域嘅休憩用地、地區嘅休憩用地或者係鄰舍嘅休憩用地，佢根據翻唔同嘅人口密度去做啊咁樣。但澳門未來呢一個發展規劃啊，會唔會亦都即係針對翻更多嘅一啲科學數據去做一啲類同或者係一啲唔同嘅規劃呢？咁可能而家澳門半島因為都已經好多舊區，甚至係已經有好多嘢起咗啦，咁就可能比較困難。但係未來新城填海。有冇可能做到呢一種規劃咧？呢個第一樣。咁其次，何生講嗰個其實就係具體一個規劃指標。其實香港規劃署咧，佢係有一個規劃指標嘅，即係每一個區有幾多人口咧，理論上就要有幾多個社會服務設施啦、休憩用地啦，或者佢係唔同嘅區級別嘅地區小市鎮，或者成個區域嘅，佢又有區域嘅一啲設施。呢個香港係比較清晰寫低嘅。咁喺執行上面都有一啲問題啦，但係至少佢都有個方向啊。咁呢個就同阿勝哥頭先講嘅方向就係話，你有冇總體規劃？究竟你嘅總體指標係點樣？咁仲有冇係其他？關於房屋或者其他方面嘅意見咧，學生。房屋嗰邊而家政府雖然講咗話未來嘅土地會有一啲即係房屋啦，咁但係澳門而家都有好多嘅私人土地，咁私人土地其實都引申咗好多唔同嘅問題，例如話啲雜物啊，甚至可能長期擺喺度俾人佔用咗一啲咁嘅情況，咁其實。呢啲規劃除咗係政府一個大範圍之外，其實有冇啲配套就係同啲私人或者係佢啲方針點樣去配套，甚至可能頭先阿成哥講到呢個都市更新咁樣去作出一個互相配合，我覺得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嘢。明白。咁或者咧，我哋呢度咧亦都連線咗啊 WeChat 嘅嘉賓嘅，就係澳門學聯理事長李兆祖先生噶，李先生你好。係主持各位嘉賓大家好。係李先生，你點睇呢個五年規劃，同埋你最關心係邊一部分呢？咁其實咧呢一份都係即係特區政府啦，其實首份嘅一個五年嘅規劃啦，咁其實都見得到，即係當中亦都比較多一啲整體性嘅一啲嘅情況，因為可能以往你見到施政報告可能都係即係單獨或者冇話去到五年咁長遠嘅，咁而當中我哋都見得到，可能裡面都有提到一啲民生啊，以及一啲即係長遠方面嘅嘢嘅，咁我都對當中可能有幾點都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亦都大家去傾下嘅，咁例如。是特区政府都近几年一直咁推动緊呢个创业啦，但係可能对当中究竟即係點樣可以再落去行落去持續性嘅？咁可能當中都未有一個嘅提及，咁但係都會見得到，即係今次都提出咗一個更具體話，譬如話孵化器嗰度會唔會可以更針對咧？又或者呢個種子嘅投資，因為我會覺得呢一個相對嚟講係比較重要。你會見到鄰近地區，譬如就講內地啦，咁可能喺創業方面，其實有啲天使投資者係對即係呢啲嘅創業人士，如果佢冇資本嘅話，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呢度亦都睇得到啦。咁另外就係關於澳門要打造成為智慧城市嘅，咁因為。這個大家都知道，澳門可能在這個的，無論互聯網或者一些
設施啊、基建等等呢度，其實都相對可能係比較落後於其他地區嘅。咁所以就話，即係喺智慧城市方面嚟講，咁都見到政府有個決心，希望可能喺未來五年可以即係著墨或者做好。咁所以即係呢一度相對，如果澳門將來可能啲產業要更加好咁多元發展咧，我相信呢一個亦都好重要一個嘅可能咧即係線路有啲問題㗎。聽得唔係好清楚啊！系，李生繼續，因為線路有啲問題啫，可以繼續。哦 ，OK， 好。咁關於即係仲有一點，我覺得比較貼近年青人啦。咁其實都見得到，即係特區政府亦都提到就係話，希望年青人可能透過即係無論去內地又好，或者有啲嘅計劃去到教科文都好，其實都見到咧係希望可能喺人才建設方面咧係俾更加多嘅實習啊，甚至可能佢哋接觸面較廣嘅一個方式。咁我見到呢一即係等等呢啲對青年嘅未來發展咧，對我嚟講我都覺得係。即係比較好，咁而最後啦，咁我都見得到，其實今一次嘅呢份規劃裏面，相比可能我哋嘅施政報告當中，其實都提出咗比較多嘅啲指標性嘅目標嘅。咁因為以往可能都未見到，可能即係譬如大家見到最近報紙都有提到話要將呢個嘅呢個嘅嗰個非博彩同博彩元素要提高到去 9% 等等啦，咁亦都有其他多更加多嘅啲指標，咁所以都希望其實即係政府各個部門啦，都可以即係未來可以喺呢個五年規劃當中，佢哋點樣依據住呢啲嘅目標啊，甚至呢啲嘅指標啊，真係可以即係為澳門嘅去到2020年嘅時候，真係可以有一個即係不一樣嘅，譬如話可能等等我哋產業多元化，甚至可能我哋一啲住屋嘅問題啊、交通嘅問題啊等等都可以。得到一个更好的解决咯。明白，好多谢晒李同学嘅，咁或者我先睇睇天气嘅情况咧，翻嚟再同大家探讨五年发展规划嘅相关议题。澳门国际机场提醒你出行注意天气变化。各位观众晚安。受到位于中国大陆嘅反气旋影响，本澳今日系多云，初时有薄雾及有几阵骤雨。日间短暂时间有阳光，预测四月二十九日嘅天气系多云，短暂时间有阳光，初时有薄雾，气温约为摄氏二十二至二十八度，相对湿度介乎70%至90%之间。预测四月三十日嘅天气系大致多云，有几阵骤雨，气温约为摄氏二十三至二十八度，相对湿度介乎75%至95%之间。空气质量方面。预测四月二十九日的空气质量指数，路边站同一般性都是介乎65至95，公密度住宅区是介乎70至100，空气质量水平全部都是属于普通。最后看看其他各大城市的天气。经屋改造民宿，扯工延放租，胆大妄为。澳门日报新闻小宇宙指出，政府应该审时度势，加快完善同埋执行禁止非法提供住宿嘅法律，确立各部门嘅分工，加强源头打击，对于经营非法旅馆给予法律嘅制裁。当局除咗应该向旅客呼吁唔好入住不合法嘅民宿，更应该借助网络执法，杜绝非法旅馆。特区五年发展规划文本指出，博彩业和非博彩业协同发展。市民日报市民资源就指出，澳门要力争调升2%非博彩业务收益，要避免知易行难，到时无法达到目标，咁又能够点样？
我哋再次促请当局要有通盘计划，亦都要尽快对外公布，让社会多多了解。澳门特区五年发展规划草案文本中提出持续优化交通体系的策略。华侨报不华资讯就指出，不仅要加强各种积极手段以缓解交通堵塞问题，亦都要消除导致交通堵塞的因素。有关的官员有没有体恤市民受挖路工程的困扰？欢迎回到澳门开港的现场，我们今天就会同大家探讨一下特区首个五年发展规划的相关议题。在电话里面有黄先生，黄先生你好。系大家好，大家好。黄生，点睇翻呢个五年嘅发展规划？请讲。我就立个眼啊。系，感觉系点？就冇咩兴趣。点解咧？嗱，根本咩叫五年规划？即系你，你而家咪行翻社会主义啫，澳门。咁又唔系嘅，资本主义都有规划嘅，不过另外一个就计划经济啦。你而家系咪学大陆嗰个五年规划啫？人哋五年规划，你又五年规划。你可唔可以叫做十年计划嘅啫？即系人哋叫嗰个名字都衰过人都系一样嘅。咁你咩特别行政区有咩特别啫？你系咪而家叫做一体化啫？叫做一国一制啫？叫做搞。但除咗个名字上边，系咪啊？黄生，你感觉内容似乎唔吸引你咧？我咪好多嘢要做啦，你搞咩五年规划啫？你点样啊？整得好法律，防止啲官员贪腐仲好啦。你啲交通搞几廿年都搞佢唔掂。交通你控车，你有冇决心去做？又唔够胆得罪啲商家？系咪啊？咁你搞咩五年规划啫？你好多法例你都未搞得掂啦，净系交通你都未搞得掂。你搞咩五年规划？你好得闲咩？你而家？所以阿黄生觉得其实你最关注就系实际做到几多，而唔系佢有咩规划。系实际你冇嗌埋啲咁嘅口号咩？五年规划。咩目标咩目标嗰啲废话嚟叫做，系嘛？即系你冇，你讲埋啲好好识嘢啦。你搞掂个交通先啦。你个治安，你澳门破案率几低啦？知唔知几低啊？世界性排名第几啊？破案率。咁你咁多黑警入边，点解你唔整啲法律清晒啲淤血先啦？明白。嗰啲点解你唔做咧？Okay， 是不是你搞埋啲咁嘅嘢好得闲咩？政府好多嘢做噶嘛。明白。仲有冇其他意见，黄生？咁我觉得嗱，佢呢个政府真系颠倒黑白叫做做嘢，即系应该做佢唔做啦，搞埋啲咁嘅好好识嘢出嚟。明白。OK， 多谢晒黄生嘅电话。咁我哋仲有另外一位黄生嘅，黄生你好。喂，系黄生，请讲，有啲咩意见咧？请讲。黄生，我都其实都讲唔到，我想问。依家我想叫阿刘主任咪轻下，即系你五年计划，你一年都做唔到出嚟嗱。我最简单啊，讲咩咧？你叫佢唔好惹晒啲火头咯，一件事都做唔到出嚟嗱。假设九场啊，续系一年啦。你最简单九场咁近，一年计划啊嗱，出年啊收啦。你叫问佢有咩计划啦？啱唔啱啊？系咪讲过啊？阿林生，系嘛？最简单咯。九场，你系咪等响度又再续期再续期咧？你北区啊，搵个运动场都冇。但系阿黄生想问一下啦，譬如好似日苑赛九场作为居民，如果你真系话收翻佢之后，你觉得要做啲咩用途会觉得最合适咧？用头啦，地下停车场啊，系嘛，上边系运动场啊，综合性啊。你一咪知，依家快住机开面啲水臭到不得了。你嗱，讲真，我唔系针对吓，阿刘主任啊，佢有阵一啲嘢讲出嚟，嗱一都唔合乎澳门嘅，实在讲咗出嚟，都大湾惹晒啲火头。嗱，讲真句啊，有啲嘢嘅讲咗出嚟，佢有阵都啱，不过政府做唔到咧，特别嗱，我唔系针对，特别有班奸选啊，官吏啊，有佢利益嘅，佢又唔反对；冇利益佢又反对，即系等于阿啲土地一冇利益嘅话要改翻啦。咁澳门梗系点做得好噶？阿林生系咪咁样讲啊？明白。Okay， 真系今日讲，真系好心淡，好心淡啊！黄生仲有冇其他意见？冇咩意见啦，如果讲嘢大把意见。好嘅，多谢晒黄生，或者咧我哋再听下一个电话，林生嘅，林生你好。你好。系林生，点睇呢个五年规划？请讲。啊！而家佢系仲喺度讲啊！阿林生，你要熄咗个电视咧，因为有 delay 嘅，咁啊，系熄咗电视，我同我讲，你点样睇翻呢个五年规划？林生你好。五年规划，五年规划嗰啲啊，
系即系违反基本法噶。点解咁讲咧？基本法系资本主义社会唔变嘛。嗯，你嗰啲五年叫啊，嗰啲都系社会主义嘛。其实又似乎唔系喎，唔同教授都其实有啲资本主义社会都系有规划噶。而家讲十三五年叫啊嘛。嗯，啊，讲到六十年讲成点啊？嗯，啊，俄罗斯都系讲五年计划，而家唔搞噶啦。嗯，俄罗斯都唔搞噶啦。嗯，但林生，具体上边，你系觉得澳门最大问题系咪唔系规划，而系实际执行咧？好似前两位观众，你觉得系？你搞规划就违反法律。嗯，你嗰啲本身你有个法律，现成嗰啲法律全部通通喺度。嗯，你而家搞规划，咁啊就同嗰啲法律有冲突噶啦。嗯，即系你搞嗰样嘢。明明大家是平衡的，大家一起前进啊！你而家突出某一种嘢，咁其他嘢就俾你废咗啦嘛。嗯，咁、okay, 你即系嗰啲分裂就分裂就唔平衡噶啦。知道，阿林生有呢个担心啊，多谢林生嘅意见先，或者我真系想同阿唐教授几位倾下啦。唐教授系咪真系资本主义地区就唔使规划，就冇规划嘅咧？啊，呢、這个其实诶睇翻好多嘅地区啦，譬如话新加坡啦，其实好多嘅、譬如话喺其他嘅欧美地区都有规划嘅。嗯，咁呢个就唔会话系诶，即系某一啲系情况底下先至会系有规划，有冇规划？咁我谂嘅首先就先撇开呢个就系系咪一定系要某一种制度先会有规划定冇规？其实冇规划就冇办法系去执行嘅，所以就话呢、个总体规划系有需要嘅。系咁啊！其实全世界都会好多政府都有做呢样嘢，咁所以就大家就唔需要话即系针对住呢方面系去。其实我冇记错，喺欧布年代乃至系香港英治时代嗰阵时，其实佢哋都有发展策略、有规划嘅，其实都系有类似嘅。系，你想睇翻，譬如话好多嘅一啲，仲要上网睇翻，譬如新加坡而家做紧系，譬如2020啦、2030啦，或者甚至乎一啲系国际性组织都会有嘅。譬如佢哋讲，譬如话系 UNWTO 啦，咁即系世界旅游组织都系讲2030年发展规划。都會有呢樣嘢咯，咁我呢個就唔會話係一個針對性，絕對關係啦，冇一個絕對關係。咁所以就話一定係點樣係令到呢、這個頭先好多人都會關注到，就係點樣係個執行率會即係提升落實到嘅。我諗首先就係即係呢個諮詢過程咧，要係應該引起更加多嘅關注同埋俾多啲意見咯。頭先提到就係令到呢一個係規劃發展係真係係屬於係整體澳門社會本身，大家都希望係行呢條路，咁就會係令到呢個係執行率會提高咯。咁同時亦都係不停都提到就係，如果你冇一個指標，咁亦都好難係去。即係去監控到或者管理到呢一個咁樣嘅係規劃嗰個進展係點樣咯？咁而第三亦都係不斷喺度講兩句話，因為規劃就肯定會有好多係變數會存在嘅中間。咁所以呢個係檢討同埋調整機制係需要咯。咁你見翻就話，如果當中要定期做啲檢討同埋做調整嘅時候，咁會係可以係增加到呢一個係規劃嗰個係執行嗰個係提升咯。咁所以就話呢個草案咯。咁其實頭先大家一啲係意見，我其實都好好嘅，就係即係俾多啲意見，參與度高啲，咁就會係即係提升呢一個可行性會提高。雖然大家未必贊成呢個規劃，但大家就都係擔心個執行嘅問題啦。成個係咪呢部分真係要加強？點樣加強翻信心呢？咁、規劃人生都有規劃啦，一個家庭都有規劃啦。但有啲人中意規劃嘅喎。哦，你話中唔中意就係一回事。咁如果人生你乜嘢都冇規劃嘅，到頭嚟咪可能係嘛？去到年老嘅時候咪出現某種問題啦。咁但係首先講翻呢度先，就係話聽眾講得非常之好現實嘅情況，就係話同我哋嘅睇法都唔爭得幾遠。去到主要係講到問題就係對特區政府執行力冇能執行。佢個設計佢方面入面咧，佢都係表示入面咧有部分係唔認同，亦都唔認為呢、這個點解佢唔認為一個規劃咧？啱啱阿何生，阿何生同我睇即係睇法一樣。你任何說服人嘅時候，你一個規劃必須有一個城規出嚟。我成日話，如果一個地方一個區冇規劃，你根本唔知發展乜嘢，咁你定咁多指標落去點樣完成？我先講翻啱啱。咪後大家講個污水廠，咁我哋北區社資會就講呢、這個，又講緊啦。個污水就係話，我哋今日咧提咗好多問題，就係話而家你個污水廠已經係搞唔掂，特別澳門嗰、那個，將來佢人工島入面咧，佢又設有一個新嘅，實新嘅係符合人工島同埋 A 區嘅。我想問，係咪加大啲？阿劉主任之前咧，呢、這個人口政策已經講未來咧幾多年，我哋將會有80萬人口。2036年有72萬嘅，有冇記錯？大概一下，再遠啲就係、是。好啦，你而家做呢個規劃五年規劃，我想問，而家個污水廠都係做得一半嘅工作，雖然佢係分兩級嘅，好多地方都係一級嘅啫。咁、佢要做到後面嘅生物入邊點樣去處理咧？咁我都可以包容，但我問到嘅情況之下，因為佢都冇人答我嘅，五年之後。
而家十年之後起好呢個 A 區32000個單位，多咗好多好多人，澳門亦都係多咗。但係你個污水廠一路一路老化，你個計劃係點樣？有冇諗過地方去做一個未來計劃？如果啲污水廠出現問題嘅時候，係你係點樣揾咩去代替？其實之前條渠有問題之後就冇嘢代替，所以就排咗落北區，所就產生嗰段時間係極端嘅臭味啦。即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特區政府嘅問題啦。亦都想請阿何生，何生點睇翻頭先居民真係好擔心個執行力嘅問題噃？其實執行力我覺得有唔同嘅兩睇啦。因為你一來政府對於嗰個執行力問題，當然大家都好關注，尤其是而家好多嘢做做下之後，例如話輕軌一拖就拖咗十幾年。咁樣，我哋講翻啦。頭先有人話應該做個十年嘅規劃係咪？咁但係其實交通事務局喺以之前啦，應該係做咗一個2010到2020年嘅規劃，當時就係得一個好好嘅遠景，咁樣講到話五年應該點樣，十年點樣中期。但係佢初時講嘅就係話輕軌落成咗之後會點樣疏導交通。咁大家睇落，而家輕軌可能真係到呢度到最後都分分鐘未知之數咁樣。所以長遠係需要，但係喺對於澳門嚟講，係咪話真係可以短就係五年其實亦算係一個中期啦。咁又喺一個中期嗰時候，我哋再三四年嗰時候再去做一個中期嘅。咁當然啦，每一年之間啦，我覺得係需要做一個嘅檢討或者係舒緩，因為我哋講真今日唔知聽日事，可能聽日突然又再爆多鑊金融嘅經濟嘅問題，咁可能亦都會拖累到澳門啊咁樣，咁到時可能啲所有嘅政策都要作出一定嘅調整，因此我覺得喺呢個問題係兩睇嘅。明白，好啦，咁你電話入邊咧有林生嘅電話，聽埋林生嘅電話先，林生你好。你好，大家晚上好。系林生，点睇呢个五年嘅发展规划？请讲。我讲过唔止一次喺呢个节目。嗯。再讲多次。好。世间万事万物咧，最容易系讲，其次系写，最难系做，更难嘅就做得好。嗯。咁头先都好多观众有个疑问就话，你写得好好或者规划好好。大家唔系话佢写得好好，大家总之系担心佢执行力啦。即系无论点都好啦，你执行力啦，即系点做咧？系嘛？咁咧好大嗰個疑問咧，對大家政大家即係大家對政府啊個執行力啊，或者將來嗰、那個完成呢個規劃嘅能力都係冇信心嘅。嗯。咁我哋又唔講得太遠，唔講得太過虛浮啦，我哋講事實一件事啦。嗯。咁啊，劉士瑤司長喺中外記者會嗰度斬釘截鐵講嗰個説話，佢話2012年12月底萬九公屋絕不跳票。嗯。OK。到而家晃眼四年，跳咗票，有幾千個單位影都唔見。但是政府有做過咩因應呢？第一，主事者冇受處分，跟住一切嘢好似冇發生過，有如興風浮雲隨風而飄逝。如果咁嘅環境之下，試問其他嘅公務人員、公職人員又點可以緊守崗位而不瀆職呢？韓非子教我哋一句説話：點解要國家大事一兩個手下嘅一信上而必罰？而家信上就一定信上啦，因为大把钱，个个都盆满钵满。但系点解唔可以必罚呢？系咪？如果你唔推动必罚的话，又何来信上嘅价值呢？系咪先？呢、這个世界嘅人系趋利而避害。如果你信上，我努力工作，你必罚我就唔敢怠惰啦，系嘛？咁简单啫。好啦，第二样嘢，有一样嘢就唔使五年噶，即刻可以做到嘅，就系、是、增加政府嘅透明度，系咪？咁但系点解都市更新咁多意见话喂，我哋想要呢、這个？好似呢、這個城規會，城規會咁樣、包括主持人你都係都市更新嘅委員啦，係、咪？我估你都相信係支持，我相信係你都係支持今日就唔答我自己啦，不過我喺度講聲答係支持嘅，係。係啊，我哋繼續下。支持嘅，支持嘅。咁啊，點解咁難？來來去去，連行政長官問真佢嘅時候，答問大會佢都語言不詳，就話推曬俾咗20多個委員。咁你既然呢廿幾委員係你任命嘅，你可以利用你嘅影響力話，你哋投呢個贊成票咪得咯。如果再唔係，我唔任命你噶嘛。咁簡單，點解搞來搞去都搞鑊粥出嚟呢？包括阿勝哥喺度，勝哥係都支持係全面公開嘅。咁但係點解咁耐？政府咁簡單嘅做嘅嘢唔使五年㗎，馬上做得到嘅。成個風水佬呃你十年八載，一句説話可以解決問題，點解佢唔做？因為點解咧？佢只係有嘴巴上嘅能力。
冇執行嘅能力，甚至冇決心，就咁簡單。明白，多謝林生嘅意見。咁林生就講到啦，其實係關於政府嘅透明度啦。另外講真係咪喺官員問責制度上邊點樣真係落實執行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問題㗎。咁我哋電話邊仲有余生電話，余生你好。涛哥好啊，咁多位领导好。咁其实今次嗰个五年规划呢，我自己觉得系非常之好啦。佢最主要系，即系其实回归咗咁多年，即系香港唔好讲啦，澳门回归咁多年，即系当然系一国两制啊，一国两制。咁其实亦都系一种体现咯。即系你大家都知道，响中央政府不嬲都行开五年规划，其实对我哋嚟讲，本身其实你话迟唔迟，早唔早咁样，我觉得行呢样嘢系一件好事嚟嘅。咁至于响细节，我其实。整體都我覺得大嘅方向係好嘅，咁我自己特別留意一樣嘢係乜嘢？我諗全社會比較關心一個關於嗰、那個博企嗰方面啦。喺入面文件中提到關於9% 個問題嗰度。係，我其實即係非博彩收入佔博彩收入9%，去到2020年希望做到啦。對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咁樣好好明確一個指標咧。其實無論對博企本身或者對社會本身咧，都會更加清晰咗，亦都係嗰、那個。要求啊，或者大家点样去推动咧，心中有个数咯。当然，即系但另外一个翻转头，我觉得即系大家其实点解要推出非博彩元素，其实主要系忧虑嗰个单一化问题。咁我自己另外咧都提一个意见，即系唔系咁成熟意见，其实亦都系咪有冇条件可以提关于唔需要定一个比例，但系咪要提出关于旅游业同埋非旅游业嘅嘢一个咁样嘅方向或者个指标？当然，我觉得唔应该具体，因为我觉得大家都认同，因为。本身以龙头产业为主嘅，其实喺博企之中要做到非博彩元素，其实都系一个好大嘅，即系一个努力嘅空间嘅。但系其他嘅慢长远发展嚟讲，五年之后、十年或者20年之后点咧？我觉得可以依家先提出大家思考咯，系嘛？多谢主持，多谢大家。OK， 多谢晒余生嘅电话。咁我哋喺 WeChat 入边咧，亦都有新澳门学社成员啊，苏家豪先生噶，苏生。或者咧，因为咧，我哋要先睇睇广告啦，我翻嚟再同阿苏生去倾翻噶。我先睇睇广告客户嘅说话先。非法集资、高息借贷、卷款潜逃，难以监管。卷入当铺高息非法集资案嘅受害人数同埋存款金额越揭越多，政府对于典当行业嘅监管方面，现时嘅状况系点？点样去完善监管机制？立法议员郑安婷，时事评论员余荣耀，4月29号星期五晚7点，应于出席莲花卫视澳门开讲，同嘉宾主持谭子强以及观众一起讨论关于典当行业监管的话题，期待你的参与。传奇的财富，神秘的游戏。从宏观分析，由微观解读，博彩界全球第一档博彩财经节目，汇聚世界博彩精英，开启博弈的神秘大门。莲花卫视独家呈现。Let's call。欢迎翻到嚟澳门开讲嘅现场噶，我哋今日咧就会同大家探讨一下特区首个五年发展规划嘅相关议题。咁喺 WeChat 连线入边咧有新澳门学社理事啊苏家豪先生噶，苏生你好，你点睇翻呢个五年规划？请讲。我首先即系点出一个关键啦，就系任何规划都希望有执行嘅成效啊。咁当嗰个执行咧冇成效或者达唔到目标嘅时候咧，我就要问就系呢个规划系由边个负责咧？其实呢个嘅规划系到2020年嘅，咁即系到咗当时先至系验收嗰个嘅成效。咁但系可惜嘅就系咧，现届嘅特首就已经卸任啦，肯定卸任啦。咁究竟边个去负责咧？正啱先几个嘅观众去讲就系担心个执行。力上面，其实我会睇翻就系今次呢个规划啦，有两个几大嘅问题，就系佢定嘅目标，一系咧就太空泛，一系咧就太低嗰个标准。即系简单讲就系空泛。如果你从即系讲整体嘅经济稳健发展、居民质嘅提升、提升施政效能啊，或者争取水更净、天更朗、地更绿，即系你喺街度问所有市民，我相信冇人系会反对嘅。但问题就系话咧，一问到当中其实有20多项嘅一个经济社会发展嘅指标啦，包括即系养老金覆盖率啊，包括二氧化碳排放率呢啲啦。当记者问到证言室嘅时候啊，具体嘅数据喺边度嘅时候咧，我就觉得几奇怪啦，就系草案文本就暂时未设定咁啦。
就去到最終的正式文本才會包含。那我就覺得呢，就是在現在諮詢的時候呢，你連具體的數據都沒辦法提供了，那怎樣去給市民有一個客觀科學 的情況去給意見呢？家豪，他憑什麼定呢？是的，是的。那另一件事就是關於即是講緊定得太低啦，其實非博彩嘅元素，定係 9%， 其實你睇到就係話好多博企或者經濟財政司都覺得可以達成嘅，但我睇到就係話啦，其實你經過幾年嘅時間，由而家6%+去到9%，即係區區嗰2-3%，其實係咪個指標太低？咁太低同或者太空泛，導致嘅結果就係好可能5年之後，政府就會自我感覺啦，就覺得我哋已經達到目標啦。但其實市民啦，或者社會大眾啦，係無感嘅。咁呢個嘅落差啦，我哋係會覺得有個情況咯。咁另外即係時間有限啦，最後就係即係都講翻就係、是，其實呢個五年規劃啦，即係澳門以一個咁小嘅一個特區嚟講啦，其實單憑就係話每一年個施政報告定出嚟嘅短中長期嘅方針啦，其實每一年如果執行上面落實到嘅話啦，其實而家嘅民生問題、發展嘅問題係可以迎刃而解，或者至少可以梳理到有效解決到啦。係、啦，但係你因為就係個執行問題，令到我哋而家就係想一廂情願，就係靠一個比較空洞嘅一個大嘅規劃去搞啦。咁我覺得就係呢個規劃似係向中央交嘅一份功課啊，將平時嘅施政報告寫大啲、寫靚啲，咁即係一雞幾尾咁樣。我覺得呢樣嘢即係始終冇辦法。最後就係話著墨到喺一個就係話點樣破解到而家官商即係嗰個嘅關係，同埋就係政治體制個改革上面呢樣嘢完全核心觸及唔到，我睇唔到即係話呢樣嘢係會最終帶嚟幾大嘅一個成效咯。Okay, 大致上係咁，唔該曬。多謝曬家豪。咁我哋仲有電話觀眾朋友啊，陳生啊，陳生你好。你好啊，林生。陳生，請講。你好啊，三位你好啊。鄭先嗰兩位哥哥佢哋講嗰個非博彩元素嗰個增加九成。增加到9%，系啊！我唔该你哋抄翻啲旧资料睇下，佢哋头牌嗰阵时应承特区政府做乜嘢嘅？唔好成日我哋澳门人个个咁善忘得噶，你抄翻睇下每一间公司嘅入标嘅标书点样？咁仲讲返而家讲返就讲返正嘅你我想请问你哋正先手揸嗰本红红绿绿嗰本嘢去边度攞㗎？应该就唔係红红绿绿啦，蓝色呢个啦，网上都有得下载㗎，亦都喺政府嘅好多部门跟应该有得攞㗎啦。对唔住阿林生，因为我白起工，我唔识下载。第二，我成日都去圖書館，我喺圖書館嗰度日日都2-3个钟头喺度睇嘢，我唔见圖書館有。行政大臣，我希望咁唔好讲呢啲问题啦。但陈生讲得啱嘅，一般我要讲翻嘅，一般嘅咨询政府都应该有放喺图书馆嘅。至于有冇咧，呢个真系政府部门要，我可以俾你听冇。唔系唔紧要，陈生唔系怀疑你。如果冇嘅话咧，政府部门真系要放翻落去嘅。呢个要按惯常操作。讲翻提说话先，讲翻。请讲，请讲。我因为咧，我冇睇过咧，我系冇发言权嘅。但系我听见你哋郑先讲得咁好嘢，同埋啲朋友讲得咁好，我就问话声，我哋特区。政府五年计划，佢乜都应该唔使做。佢呢五年咧就系立足精神，对抗大部分嘅团体俾佢哋嘅政治打压。你睇下阿陈生，你睇下最近嗰啲犯罪嘢，围交通部非法借贷嗰、那个做诸如此类嘅，全部都系原来系嗰啲团体嚟嘅。好在交通厅讲出嚟嘅，唔系我哋个个以为佢哋好俾政府打压，原来唔系，原来系佢哋打压紧政府。你睇下嗰啲猪佣，即刻出嚟打压政府。原来嗰个批发价同嗰个零售价争咗几倍，仲有最可惨最惨，其他唔问问题，最惨咧就系我哋老爷嗰班长者啊。我哋就好多大细团体都有话关心长者。但是我哋长者冇人冇一个团体同我哋打俾政治打压政府，包括我哋啲长者喺残破危5-6-7层楼嘅上落都唔得嘅，都冇人同佢哋讲过。而反为嗰啲政府嘅打压政府咧，就贱卖200-300万嘅平嗰啲楼，100万卖俾嗰班叫做穷人，用100万嚟买得楼嗰班穷人，而家仲要做埋嗰个非法旅馆。你话我哋最可悲就系唔使审查啊！
你啊，好唯有有一個好處咧，就係我哋最近我最之前聽到林鄉新議員佢喺立法會同我哋長者講咗啦，問特區政府你嗰個2000多元嘅養老金可唔可以令嗰啲長者佢食餐休餐過埋下半世？嗯，同埋仲有我哋你讲个轻轨城轨，你唔好话五年啦，阿林生，嗯，佢而家都未有啊，澳门嗰边都未有规划啊，咁你话点做啊？同埋佢广告啊，话阿孙阿爷第二时可以同你坐车去好远好远，原来阿爷都去咗好远好远啦。OK， 多谢晒陈生电话，咁啊，亦都真系头先观众朋友都好多意见啦，咁啊，既有担忧啦，咁亦都觉得系一个明晰嘅规划啦，咁啊，究竟我哋应该点样去落实咧？或者喺阿唐教授可以先回应下观众嘅问题啊？嗱，我谂系首先就先睇翻大家嗰个疑惑，就系一个系呢个其实一个系总体规划啦，定系一个子计划啦，定话系先系有其他譬如城规啊先？咁我谂呢个系可以系即系更加清晰，可以表达翻出嚟。譬如话政府可以解释翻出嚟，呢个系咪一个所谓嘅 master plan？ 就话应该呢个系一个总体规划嚟嘅，有城规又好，更新又好，或者系人口政策好，其实呢个就系喺下边嘅子规划。咁如果你咁樣嘅係即係層次上面咧，你可以分析翻或者係比較係清晰嘅時候咧，咁大家就可以即係解釋咗好多疑慮啦。咁你又點樣去即係提高嗰個係嗰個係執行度咧？咁我諗大家好關心嘅，咁就亦都認同頭先有聽眾講就其實嗰個問責制好緊要咯。因為如果你話係好多指標或者好多嘅透明度或者好多嘅係檢查或者咁到最尾應該係即係分階段咯，就唔係話等到五年啦，應該就係每一年啊可以做一個咁樣嘅係即係一個係進度嘅一個咁樣嘅檢討啦。然之後係可以係即係透明度都係提升啦。咁另外就話係睇翻如果係冇問責，其實亦都係好難就話係即係點樣係令到呢一個係有邊一個係負責係去即係執行或者係點樣去負責翻呢一個咁樣嘅後果咯。明白。陳生點睇翻觀眾朋友嘅擔心咧？我好認同阿蘇家豪先頭講嘅，誰來負責任咧？呢個指標指紋，我舉一個例，大家明白點解人哋對你嘅執行力係相當抱懷疑？淨係啱啱講個非法旅館，2006年我哋走出嚟去抗爭，到今日去修法，但係政府到而家嘅思維都係唔可以變為刑事，情願佢話有得佢罰唔到，都我做咗個工作。呢啲思維，你對我哋點樣會一個信任呢？第二樣嘢，好似的士行到今日，點解咁多嘅惡行出嚟呢？離唔開個法律。嗯，我都話要呢做呢個規劃入面，必須個法律入面係要健全同埋追上時代，同埋執行呢個任務嘅時候，呢個人才好緊要。而家大家對佢冇信心，唔係話呢本嘢有問題啊，就算幾空泛都好，都可以落實到嘅，甚至已經有啲行緊嘅啦，已經係做緊嘅。咁我最後咧都希望特區政府入面用呢個做開始，一路優化。究竟好似阿唐教授，究竟呢個係總嘅，還是入面呢個規劃同埋都市更新入面跟佢，還是係佢去跟大家點樣做咧？大家多啲去探討。嗯，何生你点睇翻居民嘅担心就执行力上边嘅真系，或者换个讲法啦，因为头先我哋倾，甚至头先居民讲到，其实最主要都系担心政府系咪真系做到一样嘢。嗯，咁我觉得最直接嘅方法就系你做好个定期监督，每一年甚至讲一讲翻你而家嗰个执行率去到边一度，或者执行嘅情况去到边一度。有人擔心話你到可能2020年到時問唔到單，但係其實如果講翻之前執行到幾多，咁就可以作出一個嘅可能相對性好啲嘅對比，等大家都知道而家嗰個做到邊一度，有啲咩甚至可能需要調整。所以如果話講一個嘅五年規劃，甚至可能佢需要嘅係你點樣去每一年更新翻啲資料，甚至根據翻社會變化作出適量嘅調整咁樣。嗯，幾多年規劃都唔重要，最緊要係點樣落實。嗯，係啦，其實而家真係大家似乎咧嚇，對呢個內容其實入邊你話佢低好啦，或者一啲重複都好啦，確確實實係我哋總結咗我哋唔少嘅問題。咁但係而家大家可能最關心喺具體落實上邊，包括頭先講嘅問責制啦，執行邊個去監督啦，能唔能夠每年嘅定期檢討啦，呢啲確實係我哋定期公佈，係啊，都係好關注嘅。其實過去都有啲環境保護規劃嘅中期檢討啊交通規劃嘅中期檢討啊，但係正如頭先何生講啦，嗰陣時規劃入面15年嘅輕軌係主幹道嘅，即係主力添啊，但係似乎我哋而家就乜都做。
做唔到啊。咁啊，今日多謝曬三位嘉賓同我哋探咗五年規劃嘅問題。咁啊，確實五年規劃係關係到咧我哋未來嘅重要發展噶。咁啊，大家要多啲俾意見。聽日會同大家啦，探到下當鋪啊，即係非法集資嘅相關議題噶。聽日再同大家澳門開講。Trying to be cheap, but they don't you know you kind of learn fights before you learn to run.